我就要介紹呢個今日嘅收穫啦，就喺淘寶買咗好多嘢，咁就買咗一啲嘢啦，幾好玩。咁咧就用50個台幣咧買咗呢個企鵝嘅嘢，YoYo啦，真係幾正幾好玩。呢個YoYo企鵝嘅限定版，香港買唔到啊！咁咧就有個叫做便利貼啦，即係好似木造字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咧我開咗佢俾你哋睇先。咁咧佢裏邊咧全部都係咁嘅樣嘅，正我而家俾你哋睇個頁咁啦。佢就好鬼多頁嘅。仲有一樣呢一個我最想同你哋玩噶啦。咁咧佢就好鬼貴嘅，70蚊台幣。頭先嗰個呢個咧就係15蚊台幣。sorry 啊，依家我哋開咗佢先。好啦，依家咧我哋就開咗呢一啱嘢啦。咁咧裏邊搖下佢先，都幾厚料嘅。咁我哋依家就開咗佢先，大佬，冇講笑嘅就。Oh my god！咁我就搣得唔係好順利啦。建議你哋搣嘅時候唔好好似我咁暴力，慢慢搣好啦。因為好似我咁咧，就好似失敗啦，就變咗。我今日都上載咗一條去動物園嘅片，勁好玩。呢一個就係喺樓下買嘅一樣嘢。我哋停一停先，咳嘅，陣間翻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啦。咁佢裏邊呢，就有個 Hello， 我唔記得咗。佢裏邊有個 Hello Kitty 嘅公仔附送嘅。咁我哋拎咗佢個皮嘢出嚟先。佢仲有個紙要我哋搣，咁煩㗎。一搣就得啦。正到爆。咁咧搣開佢先，好正啊！真係。咁咧就係咁樣玩，咁樣。好似個水晶波咁樣捏，搣咗隻 Hello Kitty，咁樣玩幾正。有少少黏就好嘢。紅色嘅 Hello Kitty， 正到爆炸。咁俾你睇，之後就可以咁樣混喺水晶波度啊！哎呀，又反咗。咁咧可以咁嘅衰樣。咁咧，將佢整咗佢咧，變咗粉紅色噶啦。佢好似認唔到出嚟，咁咧可以咁樣逼翻入去。佢仲係一個條狀，好似 Hello Kitty 喺裏邊游水。咁仲有乜嘢添？原來係呢啲嘢，我最後係膠紙。咁咧，今日咧就係咁。哇，好黐嘢，大佬呢份嘢，唔係幾好。黐唔黐衫？唔黐衫嘅，咁好玩。耶！咁咧，請留意住我嘅動態啦，仲有好多嘢要出㗎。例如仲畫晒，係嚿嘢啫，唔關我事。然後再攣一攣。好啦，我哋玩完呢嚿。對唔住啊！我哋依家玩YoYo啦，好冇？仲未夠時間，玩住YoYo先，大佬。咁啊喺呢度玩，見唔見到？呢個後面係家長，請同意。等先好啦，set好位啦。咁咧，我先將佢帶喺度先。好嘅，可以。咁咧。咁樣放喺度寫，幾好玩嘅。好彩我之前有學過，幾好玩。有好多人一定叻食。咁我玩完一次啦，幾快？好啦，今日我哋嘅特輯就係咁多啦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